podcast 咁啊，首先祝大家2025年會更好啦，健健康康啊，一切順利啦。呢個 Fort 就係我哋嘅2025年嘅第一個旅行 trip，就係去呢個東京啦，再加呢個大阪嘅。之前呢，就喺 IG 度做一個投票啦，投票就係嚟緊東京啦，定係去大阪啦，定係小朋友先做選擇，但係唔做選擇就兩個去晒啦。咁我都係跟翻觀眾嘅意願啦，咁啊投咗出嚟嘅。咁我覺得都 OK 啊，因為我自己本身就有選擇困難症嘅，去唔同嘅地方有唔同嘅體驗啊。東京主要都係話諗嘅哈利波特啦，同埋大阪嘅新嘅 Mario 機動遊戲啊，上年12月開嘅。我第一次拍呢個日本嘅 Fort 啦，咁啊希望大家都多多支持，俾個讚我啊，咁我訂閱啦。我哋已經上車㗎啦，今日就係喺澳門飛啦，搭澳門航空飛過嚟嘅。今日就2號啦，2025年嘅第2日。影片開始之前，首先感謝我嘅會員啦、訂閱我嘅朋友啦，同埋睇緊我嘅片嘅觀眾啦。咁如果你哋仲未訂閱嘅話咧，麻煩你哋可以動一動手指，按訂閱，同埋個鐘仔選擇全部，咁有新片第一時間即刻有通知㗎啦。咁仲有喎，其實我仲有 Instagram 嘅喎，咁大家歡迎可以掃一掃個二維碼，追個 Instagram 裏邊會有我嘅資訊啦，同埋有新片嘅預告㗎啦。唔阻大家太多時間啦，開片。我哋出咗機場之後咧，搭呢個巴士嘅，好方便嘅。喺 Terminal 2咧，一出嚟嘅話咧，有個巴士購票位嘅。買完之後就行去17號。咁我哋而家搭咗去東京先，因為我哋攞咗房先，之後就去新宿迪士尼旗艦店啦。今次拍呢個 Fort 咧，用呢個 DJI 最新 mini 咪嚟嘅，同埋用 DJI 最新嘅 Action 5 Pro 拍嘅。大家可以睇下個效果或者支咪好唔好啦，1000零蚊鬆啲，同埋佢有降噪。呢一次我都會分幾條片出嘅，大家留意落去。而家就搭緊車過去啦，咁到時再分享過啦。見到而家咁樣啦，咁我已經係翻到酒店㗎啦。咁其實咧喺東京站嗰度咧，去翻呢個酒店咧，其實行10零分鐘都幾快嘅。咁呢間酒店咧係叫做東京京橋雙鐵，房費咧就幾百蚊一晚啦。間房咧就唔係好大，其實唔係好多嘢講啦。咁啊快速咁樣做一個 room tour 啦。咁樣入到房間啦，哎呀都睇晒㗎啦。我覺得應該係嗰啲保濕機嚟嘅。啊個廁所有浴缸喎。估開唔到喎，有浴缸喎。你只可以開少少咯，就係我嚟換氣咯。呢啲咧就喺下低咧2樓1樓嘅。哦，有洗機啊，有叮叮啊，都有嘢飲賣㗎，其實。係啊。哦，呢度洗機咁好啊？洗乾淨。有嘅。咁我哋可以攞落嚟洗咯。但係應該帶得啱會㗎。2樓前台去車煙嘅，車嗰度咧佢有部機，有職員指導你㗎啦。其實好方便好快㗎，因為就咁嘟 passport 啊，好簡單咁樣，最後出翻兩張卡俾你，咁個職員就會話俾你聽個房號幾多咁樣咯。我想講咧，而家咧日本時間咧5點20分5:20，但係咧而家個天係黑晒嘅。貴啊！啊，啲杯仔咯。下面嗰個煲水。煲熱水咯，係啊。開篋係有啲難度喎，所以其實我 OK 嘅，因為我哋嚟緊大阪嗰陣就開咗一個篋嘅應該，不過冇辦法喺度要較近啲，因為呢度酒店咧其實好貴啊，想講，即係因為越近嗰個 JR 就越貴咯，係啊，依間其實比較近得嚟講算係性價比比較高㗎啦，都係，因為我哋又唔係成日都喺酒店，所以我哋又唔會話即係 book 到咁貴咯。咁我哋而家就出去啦，簡單做一個 room tour 俾大家，因為其實真係唔係好多嘢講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啦，我哋而家喺酒店出嚟嘅，落翻街，咁酒店出嚟望翻個位咧，其實幾靚㗎啦，即係呢啲位都幾靚。佢而家仲有啲聖誕氣氛嘅喺度，我哋而家就去搭車啦，京橋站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呢個迪士尼旗艦店喺新宿嘅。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個迪士尼嘅旗艦店，新宿3丁目出嚟咧2分零鐘到㗎啦，好快嘅。哇！呢隻好靚喎，呢隻。好啊，試到俾你味啊！係啊，好香喎。仲領唔領啊？明啊，佢哋唱咗啦。咦係一樣嘅。紫色啊！哇好喎，呢個 OK 喎。咁佢有3層嘅，下層咧就係 Marvel，咁地面嗰層咧就係其實普通迪士尼嗰啲都有晒㗎啦。咁而家去 Marvel 嗰度，哇幾靚喎！
佢好多限定喎。好限定喎呢隻。係啊。佢呢度真係好多限定喎。咁第3層咧都唔係好多嘢睇，係即係都正常有嗰啲嘢啦，都係有啲毛巾啊嗰啲咯。咁啊，最多係地下層，即係入嚟嗰下嗰層，跟住再第1層咧就係 Marvel 嘅專區啦。同埋呢度有個大公仔喎。哦，咁樣啊，包天揼係咁樣，猜，即係可能佢係要佢包咁咪周包利人嚟咁樣嘅。我明啦，我明啦。OK，首先 OK。我唔想話就 OK。OK，比較好。你要唔要第2色啊？誒 ，thank you。我哋落地嘅第一餐，頭先咧就因為好多人啦，同埋要預約嘅嗰間沙煲沙煲，咁我最後就過嚟前面有間壽司之處百四代，都幾抵食嘅，我覺得。你覺得點啊，老婆？有請啊！整翻嚟講都幾好。鰻魚飯。咁鰻魚點啊？咁做啲墨魚咧，好張厚啊！大湯。有啲筋。Hello。嗰個係肉係咩？肉嚟嘅咩？好似豆腐嘅嘢係。有肉嘅咩？都唔到嘅。嚇！味噌湯係有肉嘅喎。肉餅嚟嘅喎。係啊，啲嘢幾好食得。吞拿魚 set 啦，跟住之後就隻燒松板牛。同埋嗰個應該睇落去應該係似係墨魚、帶子、鯛魚物體，全部都有鹽喺上高嘅。中湯好食過大湯，中湯個色咧勻順啲。哇！中湯好食啊！嗰牛點樣食啊 ？OK 啊。啊！我聽講咧，佢啲吞拿魚係好食過三文魚喎。係啊。係。呢個係魚子醬。唔知啊，我覺得係似係嗰啲。哦，前面呢個嘅，哦，原來呢個，哦，試下先。醋味酸酸地。OK，好煙韌啊佢，呢個。有鹽嗰啲。哦，即係唔使掂嘅，就咁直接食嘅。哦，係啊。有鹽喺度啦，鹹鹹地。係喎。哦，嗰啲嚟㗎嘛。檸檬啊。下次。佢完全唔中醬嚟㗎，個鹽同埋檸檬好新鮮。呢間都 OK 喎，真係。間係新宿嘅三木町，係迪士尼嘅正門間旗艦店嘅前啲銀座站落去咧 B1。夾完公仔啦，行快啲行得有車。咁啊用咗500 yen 咧就幾多隻好大隻嘅蘇比。都話啦，老婆，個日本夾公仔真係夾到錯㗎。呢大機真係嗰陣時係3鋪啊，大阪嗰度咯，灣灣啊。今次喺大阪唔知夾唔夾咧，夾咗你已經還咗心願啦。因為我又唔想夾完之後冇位擺喎。哇，有拉麵食喎呢度。你覺得我哋可唔可以對多碗拉麵啊？我唔得啊，你得咯可能。而家就喺新宿嗰個對住咧睇嗰個貓貓啦。我想講咧，我勁方便，京橋站嚟嘅6號出口啦。其實咧，我哋間酒店咧就呢度出嚟啦。見到咧右邊已經係嗰間7-Eleven啦，左邊都有間7-Eleven喎。你見到前後有2間7-Eleven嘅，中間可以入去嘅。咁個街口入去咧就係已經喺呢度啦。
就到呢度啦。嗱，咁酒店樓下咁樣咯，佢都係有餐廳嘅，喺度食嘢嘅。2樓就 check in 啦，睇先007，走廊係咁樣咯。啲色澤幾好啊！就咁齋食卡係咪真係好食啲先？哇！大快啲啊！哇！好甜啊！乜事啊？